大家好，咁我知道我而家個樣非常之黐線啦，我嘅頭髮好黃同埋金啦，咁其實係因為我喺染緊頭髮當中嘅，咁就淨係漂咗2次，咁就可能要漂第3次，跟住再上色啦，咁大家就請無視我呢個非常之黃嘅頭髮，咁我哋就進入今日嘅 video 啦。咁今日嘅 video 咧就係 ColourPop 嘅 First Impression， 咁我主要就係買咗 Pressed Powder 嘅產品嘅，咁亦都有一個 Super Shock Shadow， 咁我就冇買任何唇妝產品啦。咁今次亦都冇買眉筆同眼線筆嘅，咁所以我就連眉毛都畫好噶啦。咁其實我就冇買佢 lip products 嘅原因呢，係因為其實我以前有買過好多，咁我亦都唔係特別中意佢哋嘅 formula 嘅。咁除非有啲顏色我好中意呢，咁我就會買嚟試下啦。咁但係overall 嚟講，我就唔係太中意佢哋嘅唇部產品咯。咁所以今次就冇買到嘅。咁而家就廢話唔多講，就開始呢個 first impression 啦。咁首先呢，我就想 show 俾大家睇下我買咗啲咩先啦。咁其實呢，主要呢就係 eyeshadow 啦。咁4隻呢都係同一種色通嚟嘅，佢哋全部都係紅色通嘅。俾大家睇下，係啦。咁佢哋呢買夠4個 press shadow 呢，佢就會送一個 free palette 㗎啦。咁其實呢，佢有另外有得買嗰個正方形嗰個嘅，咁呢個就係送嘅，咁有4格啦。咁其實呢，佢包裝得好好嘅，裡面係有個膠套咁樣嘅。咁第一個顏色我拆出嚟嘅呢，呢個就係 Poodle。我想俾大家睇下啲顏色先。Poodle 就係一個粉紅色，佢比較類近 hot pink 嘅咯，俾大家睇下。哦，佢個 texture 係極度滑咯。咁呢個 swatch 有啲核突，但係啦，咁就係 hot pink 嚟嘅。一個呢就接近啡色少少嘅，佢就係一個粉紅啡。呢個呢個顏色係 The Muse， 咁我就覺得佢襯粉紅色 eyeshadow 呢可以做 crease color 啦，偏灰少少嘅，所以做 crease color 應該 OK 嘅。係啦，偏灰嘅粉紅又帶少少啡咯，我好唔識講呢個顏色，咁但係佢就比較淺色少少嘅。咁跟住之後就有 Making Moves， 呢個呢係我最興奮嘅顏色之一嚟嘅，另外最興奮嘅顏色之一，因為呢，佢係一個非常之 sharp 嘅 coral 顏色咯。咁我覺得呢個顏色非常之特別啦，因為好少品牌會出到咁 sharp 嘅。咁swatch 俾大家睇下，係啦，喺鏡頭上面呢就好似好橙啦，但係佢其實實際上係偏紅少少嘅。之後呢，就有Stay Golden， 係啦，就類近酒紅色啦，咁但係佢就偏紫少少嘅。佢全部嘅上色度都非常之好，係非常之好嘅上色度啦，同埋係非常之滑嘅。咁砌出嚟就係咁樣嘅，係啦，非常之紅，好 summer 嘅顏色咯。呢個係 Flipper， 係啦，咁佢就係 metallic 嚟嘅。咁我哋睇下，因為好耐冇用佢嘅 Super Shock Shadow 啦，仍然都係好滑嘅。大家睇唔睇到？佢係好泛光嘅、好淺嘅橙色啦，但係佢主要係銀色閃粉居多嘅，同埋都頗大粒嘅。咁呢個係我想要嘅，我唔係想要 shimmer 嘅，咁所以我係滿意幾個非常之靚嘅顏色。咁我就畫咗 eyeshadow 俾大家睇，再講埋面部同埋唇妝嘅產品啦。我覺得我首先會用呢個淺啡色，應該係 The Muse 嚟打咗底先。呢支係 Morphe 嘅 Y18 號色，佢呢個系列嘅數都幾好用嘅，我覺得。咁跟住我就會攞呢隻色啦，呢個係啦，呢隻色其實係攞到好多顏色，所以上眼要小心啲，我覺得。其實係非常之上色咯，你可以睇到。我就而家淨係打咗眼窩位，我睇埋另外一邊先。但係佢，你如果篤支數落去咧，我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其實咧佢係喺個 pan 裡面飛粉有啲嚴重，但係上到眼咧就唔會話飛到周圍都係嘅，就係用呢個橙紅色。咁就攞啲細啲嘅數啦，呢支係 Sigma 嘅 F30， 咁就攞呢個橙紅色，跟住我就放喺眼尾個位。呢隻顏色 so far 嚟講係非常之靚咯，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但係咧，
佢係偏橙紅嘅真係，咁但係上到眼佢其實你見到個 pan 咩色咧，佢真係就係咩色咯，所以其實都幾靚嘅。我想埋第二隻眼先，佢係啲色真係極度鮮色咯，但係上鏡睇咧係橙少少嘅，係啦，而家就係咁樣。其實我亂搽，上面用咗個橙色啦，咁我下面就會用粉紅色嗰兩個嘅。咁首先咧，我就會用呢隻色，呢隻色應該係 Poodle， 咁就係第一隻擦 Hot Pink。咁我之後會用 Stay Golden 去做 liner 嘅位置咯。全部上色度都好好，即係我揀幾隻色都冇伏嘅。即係全部都係我諗佢咩色，因為其實咧，我覺得 ColourPop 有個好大嘅問題咧，就係特別嘅唇部產品咧，你見到官網嘅色咧，同你收到嘅色係完全兩回事嚟嘅。但係 so far 嚟講，我覺得佢哋 eyeshadow 嘅顏色係幾即係幾貼近我本身諗佢係咩色嗰個顏色咯。其實真係要加少少啡色係眼黃，如果咪真係好重。咁我就用翻同一支Y18嘅數，咁我用呢一個咧就係 MAC 嘅 eyeshadow 叫 Texture， 係啦，咁就用呢個色加少少係眼窩，但係呢個色咧本身係有少少珠光嘅。咁咧我就會上個黑色嘅眼線液。我之前咧咪同大家講我好中意 Imania 呢支嘅，咁呢隻係 Lock On 就買到噶啦，其實都好用嘅。咁但係我就揾到更好嘅咯。我其實呢個袋而家亂到呢個化妝箱亂到不得了。係咁呢一個咧就係喺美國有得賣嘅 Jessie Girl 嘅 eyeliner， 係非常之黑啦，同埋咧佢唔甩嘅程度咧係仲勁過 Imania 咯，所以我就而家成日都係用呢支咯。咁好啦，我而家就玩咗眼線液之後再翻嚟。咁咧我就會用呢個色 Stay Golden 嘅色咧，就擺喺眼線上面，等佢柔和少少啦。咁同埋其實目的就係試晒咁多隻 eyeshadow 嘅啫。我用呢一個數咧就係 MAC 嘅231，佢咧其實我用到咧 MAC 啲數咧已經全部其實你見唔到啊，係得翻個控嘅啫，應該係231，係咪咧？應該冇錯。咁我就用 Stay Golden 嘅顏色。呢隻色我非常之中意，咁我再畫少少喺下眼線，我非常之中意呢隻色咯，呢隻色好靚。咁我想用 Flipper 嘅，咁但係我就唔係好知 Flipper 應該擺邊。就係呢個 eyeshadow，咁我可能喺眼中間點少少，因為好 matte 嘅，我今日全部用 eyeshadow，除咗 matte 嗰個之外，其實都係 matte 嘅。呢個我就喺中間點少，因為佢係橙色咯，其實。我其實咧本身嘅 eyeshadow 咧個底色係橙色嘅，咁但係咧上到眼之後咧，你大部分睇到嘅都淨係得 glitter 咯。係啦，就少少，咁我擺喺眼頭度。眼唔算話好睇到橙色咯，咁主要其實就係淨係睇到有閃粉咯。冇錯，我自己幾中意個。我最近有支好中意㗎，咁就係 Stila 嘅Magnificent Metal Glitter and Glow 嘅 Liquid Eyeshadow， 我買咗 Diamond Dust 嘅顏色，極靚咯。佢真係好似將啲鑽石打碎咗擺咗一支嘢裏面，我超級靚。我而家想俾大家睇，我就想喺下眼線嗰位，好閃，佢係非常之閃，所以你要好控制用量，但同埋咧，佢一乾咗咧，你千祈唔好捽佢咯，因為啲閃紋會周圍都係。好閃，佢係好閃嘅其實。咁但係咧，你就要等佢乾咯。你乾咗嘅時候，你千祈唔好搞佢。如果唔係咧，佢會周圍都係閃粉嘅。但係如果你用得啱嘅話，其實個顏色係好靚嘅。你就試埋我另外一個係 ColourPop 買嘅嘢。咁就係呢個我非常之想要，就係 Not Out。佢哋咧就係之前出咗3個色通啦。第一個就係 Nectar， 咁呢個就係 Nectar 系列嘅。咁另外有 Pink 啦同埋 Sand。
咁佢就全部都有出一個嘅 press powder blush and press powder highlight 嘅。咁我就俾大家睇，我真係好靚啊！我琴日其實係忍唔住偷偷開咗嘅。咁就係第一個就係 powder blush。powder blush 咧就係橙色呢個 peachy 顏色嘅，就叫 Excuse My French。咁press powder highlight 咧就叫 Like to Watch。咁但係咧 Like to Watch 咧對我嚟講有少少太金，但係我哋都試下啦。Burberry 嘅3號數應該係啦，咁就係 blush brush。咁我就攞呢個。好靚啊！隻顏色，佢係非常之夏天嘅顏色咯。咁但係我就唔想上太重，因為我今日嘅眼妝都頗濃。係真係，佢就係真係好正宗嘅 peachy 顏色咯，我覺得係。我自己非常之中意嘅顏色嘅，我覺得好靚咯。我好中意顏色啊 ！highlight 真係偏金嘅。如果你想多少少 bronzer 可能會好睇。但係佢就唔係話超級無敵誇張好閃嗰種，其實佢算 subtle 嘅，咁即係佢冇話好誇張上到反晒光嗰種咯，但佢算好微微地有光咯，喺鏡頭睇係睇到嘅，即係少少光澤感咁樣咯，咁就唔係話好嚴重。咁我就上埋 mascara， 我就翻嚟同大家化埋個唇膏，咁就搞掂啦個妝。好，我啲非常之頑固嘅睫毛咧，就大概夾咗下啦。咁我就帶咗2支 ColourPop 嘅 lipstick 嚟嘅 ，ColourPop 嘅。咁我就帶咗一支 nude 同埋一支 coral 嘅嚟嘅。咁我就會用 coral 嗰支啦 ，satin 嘅係finish 咧就叫 Topanga，應該係啦。咁就係一個比較粉嘅 coral。但係比較似玫瑰粉紅色啦，真係好簡單嘅一個粉紅色。咁今日眼妝咁濃就嘴就搽淺色啲，唔要啦。如果你要我揀 ColourPop 嘅其中一種唇部產品，我會揀 Lippie Sticks 咯。我有試過佢哋嘅 Ultra Satin Lip， 我未試過 Ultra Matte Lip。我本身唔中意 liquid lipstick 嘅，咁我就冇買啦。咁 Ultra Satin Lip 我就覺得麻麻咯，除非你有顏色好中意啦。Ultra Glossy Lip 嘅 Sheer Finish 係 OK 嘅，但係佢就唔算話好靚咯。咁今日個妝咧就係咁樣啦。咁眼妝就比較濃少少啦，今日。咁咧overall 想做一個少少 ColourPop 嘅總結啦。咁首先講咗press powder 先，咁就係佢嘅 press shadows， 非常之值得買。我覺得比起 Super Shock Shadow， 我自己會中意過多啲，因為其實咧大部分人我唔知啦，但係我自己咧就慣咗用數上眼影嘅，用 Super Shock Shadow 咧係冇乜可能嘅，我覺得真係非常之難嘅。咁我本身就其實之前已經有買過幾粒啦，咁但係冇話特別中意，咁除非你嘅顏色好中意，即係呢一個我就顏色非常中意，所以我就買咗。咁但係咧，如果你話喺 ColourPop 買 eyeshadow， 絕對推薦佢哋嘅 press powder。我未試過 shimmer 嘅 finish， 我唔知啦。咁但係佢哋 matte eyeshadow 係好值得買，我覺得非常之好用，非常之滑，非常之容易 blend。但係有一個問題就係，如果你係初學者，你上 eyeshadow 嘅技巧唔係特別好嘅話，呢一啲嘅話咧，可能對你嚟講太顯色。咁但係普遍嚟講，歐美系嘅 eyeshadow 咧一向都好顯色嘅。咁所以我自己覺得佢喺 eyeshadow 嚟講 quality 非常之好。咁我自己亦都覺得佢哋嘅色係非常之靚，同埋好多都好特別嘅顏色咯。咁我之前好中意嘅 Makeup Geek 咧，eyeshadow 都多嘅，顏色都好特別嘅。咁冇記錯嘅話咧 ，Makeup Geek 嘅係貴1蚊美金嘅，咁但係呢一個咧就係5蚊美金一粒，咁我覺得係非常之抵嘅。咁另外咧就到一個非常之中意10萬個推薦，就係一個 blush 同 highlighter duo。其實個 highlighter 咧講真唔係好閃，但係如果你中意自然妝嘅話咧，你應該會中意過嘅。同埋佢 blush 嘅顏色好靚啦，好易 blend 啦，亦都唔會話一上就好似馬騮屎忽好紅嗰啲嘅。咁所以呢個係非常推薦啦。咁講一講俾大家聽點解我唔中意嘅唇部產品啦。咁
其實咧 lipstick 真係好多顏色可以揀，非常之靚嘅。我有好中意嘅顏色嘅，咁例如就係我今次冇帶嚟，因為我有好多紅唇膏，我應該冇帶嚟嘅嗰支，咁就係 ColourPop 嘅 Frenchie， 係一個非常之熒光嘅紅色。咁嗰個就係 matte finish 啦。咁其實我覺得係真係撞彩嘅，因為 ColourPop 好多隻顏色我試過呢，其實都會有裡面有白邊個問題嘅，咁所以我自己就唔係話成日用佢哋嘅唇膏咯。嘅價錢嚟講係對得住佢嘅質素嘅，好上色嘅。如果你唔中意啲好上色嘅唇膏，你未必會中意。咁但係佢係非常之上色，亦都非常之易滑嘅。咁overall 嚟講，如果你見到顏色好中意，我都會推薦買嘅。咁但係你話有冇更好嘅唇膏係有咯，即係外面有好多咯。但係我好少試 drugstore 嘅 lipstick 嘅。咁 ColourPop 嚟講，我算係好中意嘅，因為咧其實佢唔係支支油，但係咧有啲係有雲呢奶味嘅，即係 Aquarius 好似係有咁啊。Aquarius 依支就有少少味，咁但係咧佢唔算好重味，因為好多 drugstore lipstick 咧，我遇過嘅問題咧就係我好憎化學味嘅。例如我之前有講過嘅 Revlon 呢一支嘅 Ultra HD Matte Lip Color， 佢係極度臭嘅，係隻焦糖味咯，一係就車厘子味咯，有啲就，所以我係其實麻麻地 drugstore lipstick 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哋嘅味道。但係如果你唔介意味道咧，其實 drugstore 有好多 lipstick 嘅選擇咯。咁但係 overall 嚟講 ，ColourPop 呢個牌子我係非常之中意嘅，亦都質素其實亦都好好嘅，對得住佢哋嘅價錢。咁其實如果你話eyeshadow 嘅話，其實我建議買 ColourPop 多過 MAC 嘅 eyeshadow。其實 MAC 嘅 eyeshadow 講真咧，除非你有顏色好中意啦，如果唔係咧，你喺香港買其實係好貴嘅。喺依邊買其實絕對唔係問題，因為6蚊美金一個嘅啫。咁但係香港咧，以我所知係冇調低價錢嘅。咁但係你話質素嚟講咧，其實依啲係上色好多。咁但係你係初學者嘅，你唔想佢咁上色 ，MAC 嘅 eyeshadow 就好適合你，因為其實 MAC 係歐美嘅 eyeshadow 嚟講，佢上色度唔算係最高，但係佢嘅粉質咧係壓得比較實嘅，冇咁容易飛粉，咁亦都上色度自然就減弱咗少少嘅。咁就睇大家需要啦。如果你話你搽 eyeshadow 本身都冇乜問題嘅，唔介意即係你用嘅份量你控制得好嘅話咧，其實呢一啲ColourPop 嘅 pressed shadow 啦、makeup 嘅 eyeshadow 啦，都係非常之好用嘅。咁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啦，希望大家中意睇呢條片。咁如果中意嘅話咧，就記得俾個 thumbs up 我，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咁我 social media 同埋我今日着嘅嘢啊，或者喺鏡頭下面做咗嘅嘢咧，嘅產品我都會擺翻晒喺下面嘅，咁大家可以 expand 下面嘅 description box 睇翻啦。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哇！塊鏡污糟到乜都睇唔到，其實塊鏡太大，反光好嚴重。哦，太遠，篤得太大力添。其實我真係唔係好理解到啲人咧點解可以單手畫眼線咧，原來真係好艱難。